之前有提及過啦，娛樂圈最能夠體現到權力、政商、大眾同埋傳媒嘅走向。咁所以咧，因為大家都 focus 喺呢個地方啊嘛，咁其實最容易睇到就係粉絲啦、路人啦、傳媒啦，同埋幕後嘅操縱者啦。咁其實佢哋嘅傾向係屬於正嗰方啦，定係邪嗰方嘅？咁正咧，大家知道順應因果啦。咁順應因果即係咩？你做咗唔好嘅嘢，就好機會俾人發現，然後或者係小事化大啦。咁但係咧，相反咧，如果邪嗰邊咧，就會大事化無啦，係啦。呢個點解會有咁嘅緣故咧？就因為中國其實係東南亞地區咧，某程度嚟講咧，佢哋係無論係正道、邪道嘅修行同技術咧，都非常之厲害嘅，係啦。咁中國佢哋嗰個，因為你就知道中國係好早就已經講求修仙啊、修行啊之類，咁技術就五花八門，有借庫啊、借運啊、種生機啊，幫人哋改運嘅方式啊，多包羅萬有啊。改名改電話呢啲好輕鬆添啊！咁所以咧，大家都知道其實中國因為技術咁層面咁高咧，同埋人口多，所以佢係最競爭係最為激烈嘅，正邪嘅對立係最為強烈，同埋冧得會好難再爬得起嚟咯。因為咁嘅緣故啦，咁所以可以講下究竟咧，一直用唔好嘅心態去信奉邪，即係佛牌啊、養鬼仔啊，或者係擺陰廟啊、拜邪神，甚至供自己嗰啲人咧，究竟咧佢哋影響就好大啦，大到佢哋其實根本冇辦法還得起，但係佢哋即係明知故犯啦。咁而家可以開揭曉咧，就係究竟中國有啲咩女星其實喺正常眼中係好唔錯咧？Top 9咧就係藍盈瑩啦，咁藍盈瑩咧其實大家都唔太陌生，因為乘風破浪嘅姐姐其實將藍盈瑩嘅名咧都打得幾響嘅，咁我覺得佢係好有自己嘅性格同 style， 所以某程度嚟講，呢種性格喺娛樂圈的確有啲難發揮到嘅。咁藍盈瑩嘅實力如同一張 R 卡啦。咁我覺得最主要就係因為佢，你知道其實好明星、演員、唱歌都好講機遇，你冇機遇冇際遇，其實某程度你好容易卡關。我覺得係有啲可惜嘅，係啦。咁高分值咧係城市級，御主潛質咧係零星，咁祁燕玲潛質咧就係度啦。咁合作緣分就係 G。咁你問我，其實以一個御主潛質係零星嚟講咧，佢其實都好唔錯噶啦，係啊，因為第一，佢個職階其實 so far 嚟講係一個，我覺得係適合佢嘅，係啦。另外咧，某程度嚟講，佢都係一個衝得好快嘅人，衝得太快嘅人咧，就有得就必有失嘅，嗰個程度會好明顯話俾大家聽咯，睇到咯。咁 Top 8咧就係那英，咁那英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，係一個喺唱歌方面都算係一姐嘅人，同埋都係性格都係好重，一睇就知道你唔係咁容易拿捏佢咯，即係要恰都唔會揀佢嚟恰。咁那英嘅實力原來一張 SS 卡啦，高分值咧就係世界級，御主潛質咧就係3星，祁燕玲潛質咧就係 E，呢個職階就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咧合作緣分就係 H。你問我覺得係佢嘅祁燕玲潛質，我有啲意外，因為御主潛質同祁燕玲潛質係有少少唔符，係啦。呢個又係有一個狀況，就係佢限制比較大，有機會係咩咧？關乎佢嘅親朋戚友問題啦，或者係家族問題啦。總之係有種種緣故令佢有啲掣肘，所以先咁樣嘅啫。Top 7係劉力揚，相信應該唔算好多人知，除非係台灣人，但係都未必清楚，因為佢曾經係超過女星嘅出嚟啦。咁樣係亞軍，我冇記錯。咁然後咧，佢就喺台灣發展嗰段時間，佢有首歌叫《禮物》都好紅，但係就好似點到即止咯。劉力揚咧，佢係一張如同一張 N 卡啦。咁嗰本淨世界級，御主潛質係4星，祁燕玲潛質係 boy， 合作緣分都係 boy， 但係佢個祁燕玲同個御主潛質，你問我係有啲問題嘅，都係同那英一樣，感覺上唔應該係咁樣嘅配搭咯。係啦，
有啲奇怪，感覺上係佢被逼冇得再走上前，佢只能夠 hold 喺呢一度。因為正常嚟講 even 你唔係真係契結到咁高嘅仙家，而家冇咁多可能咁勁嘅仙家俾你契結啦，但係嗰個契結英靈潛質係正常嚟講係唔會應該被降 grade 咯，係啦，咁被降 grade 就一定係有啲緣故啦。Top 6係楊紫瓊，咁你問我咧，楊紫瓊都係一個口碑比較勁嘅演員嚟㗎啦，同埋到而家都真係都係挑戰好多唔同類型嘅角色，由武打女星轉變到咁樣，我覺得都好唔錯。楊紫瓊咧，佢嘅實力完咗 SSR 卡啦，咁正常啦，喺演戲嗰方面都真係有翻咁上下。咁我淨係世界級啦，語詞真係良色，佢英靈潛質係 C， 合作緣分係 G。咁你問我咧，我自己覺得佢英靈潛質都應該有被降 grade。中國同日本個風向係好唔同，所以中國呢一邊咧係個人體驗應該係會更加明顯，日本嗰邊仲難睇啲。咁但係中國呢邊正常嚟講，如果遇主持都係兩星，佢嘅同埋係啦，直街啦，咁我覺得有啲緣故係呢一邊其實可以畫嘅嘢好多。Top 5係焦俊賢啦，咁其實佢個名氣真係唔太大，無論係中港台定係任何一個地方。咁我留意到係因為《誅仙》呢套劇，我自己覺得佢做嘅金瓶兒好好睇，佢係比較難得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女星嚟講真係幾靚，同即係幾有佢個獨特氣質，同埋再加上剪完頭髮，我就覺得幾 cool 咯，幾 sharp。咁焦俊賢咧，佢嘅實力完咗張 N 卡。咁其實你問我自己，反而覺得係因為佢可以挑戰嘅角色太少，因為始終唔夠名氣，可以接拍嘅機會比較少，再加上中國佢哋個市場風向其實好明確，好似最受歡迎嚟嚟去都係嗰幾路，咁所以就可以發揮空間或者可以拓展嘅空間，其實真係細嘅。你問我有冇影響？如果中國紅嘅話冇乜所謂嘅，但係你問向世界發展嘅話，就會有多咗限制，即係佢俾咗個框架俾自己咯，係啦。咁根本就係世界級啦，語前真係3星，契結英靈潛質係 dot， 合作緣分係 dot，其實都係一樣。其實正理嚟講，女性語咗潛質係有3星，契結英靈唔應該係咁樣嘅情況。但係你問我咧，有心向嘅人就知道合理嘅，係啦。唉，好黑暗嘅呢個世界，你哋以為現實世界好啱嘛？我同你講，靈性上邊層面、靈魂層面嚟講仲黑暗。Top 4咧就係周筆暢，咁周筆暢咧都係超過女星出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佢係之前主力唱啦，咁演嗰方面佢雖然不得不少有點，但係就並唔係主攻啦。咁唱歌其實我自己覺得佢有一定嘅實力程度，不過好似喺星途上始終係麻麻地，你話好唔好唔係，但係你話好好亦唔係，咁我覺得佢係一個對自己要求高嘅人，所以某程度嚟講，俾自己壓力應該會幾大。咁周筆暢咧，佢嘅實力完咗張 R 卡啦，當然佢唱歌係好，但係就發展嘅嗰條線夠多，係啦。我自己覺得係因為咁，所以令到佢嗰個冇辦法變得更加多嘅可能性嘅自己咯。咁我淨係世界級啦，語前就係1星，契英靈潛質係 boy， 合作緣分係 C。咁你問我咧，點解佢會再比之前嗰啲高級啲？我覺得就關合作緣分事啦。因為呢樣嘢其實係其中一個影響就係語之潛質啦。咁另外一個就係合作緣分，咁都會影響到你契結英靈嘅潛質，有機會被升，有機會被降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睇大家嘅另外取向。咁另外一定係知原因嘅，係啦。咁肉體唔知就正常啦，係先。Top 3咧就係劉曉慶啦。咁劉曉慶佢都係一個話題性幾高嘅女性。你問我就覺得係一個有自己嘅性格取向嘅女性咯。好典型嘅要強要面子，但係又好肯落苦功捱得苦嘅女性，都厲害嘅。其實某程度嚟講，劉曉慶佢嘅實力完同張 S 卡啦，我覺得同佢人生經歷好豐富有關。因為大家其實可能會以為我可能呢一個喺演藝圈有幾多高名次，我就係可能就好高好高。其實唔一定嘅，因為陳收就係你人生所有嘅經歷都會轉化成為你嘅一個實力，所以唔好睇小任何嘅經歷或者係唔愉快嘅事咯，佢都會令你成長嘅個可能性嚟嘅。我覺得淨係世界級啦，語潛質係0星，咁契結英靈潛質就係 boy， 合作緣分就係 boy， 咁
就如同我所講啦，咁如果然真係零星嘅話，其實最有可能就係合作緣分高。咁所以點解講個收完收得好咧，係一個好重要嘅事。咁點樣收完咧？我另一個之前嗰個叫一條魚嘅分享有講過，其實收完咧，大家知想唔想做咧，就係個人取向問題啦，同埋你遇到咩人咧，真係要有自己有眼光咯。如果唔係，就好容易變成水魚咯，係啦。唉，就唔好提啦呢個。好，咁 top two 咧就韓紅啦。咁佢近排大家知道其實係唔好嘅小事比較多啲，咁大家知咩事啦？係啦，係咁。然後咧，韓紅佢係一個唱歌好有實力嘅一位人士嚟嘅。咁喺唱歌界同埋係人緣其實都得到認可。咁希望佢可以盡快休息過後再上路。咁韓紅咧，佢就嚟完咗張 SS3 號卡啦。咁嗰個淨係世界級，以前真係2星，佢已經年前真係 C， 合作緣分係 boy。咁睇得出其實人緣都好嘅。其實你問我佢佢嘅英年潛質嗰度有冇警棍咧，一定有嘅，係啦。首先以韓紅嘅性格同個職階係啦，大家諗下啦。咁然後咁不過你問我呢個喺中國嚟講係常態嚟嘅，係啦，所以唔意外。咁 Top One 咧就大家都唔意外噶啦，李宇春。咁點解咁樣講咧？首先其實大家有冇留意到唔同嘅明星其實背後嘅 background 唔一樣啊？其實女星咧係得李宇春一個 background 咧，係同男星咧係可以幾乎係就係李宇春本身咧，佢都體現到就係正邪對立面最糟糕嘅狀況，即係身體出問題啦。咁佢呢個問題都算係嚴重嗰隻嚟嘅。咁但係你問係咪最嚴重咧？我都可以話俾你聽，唔係。咁李宇春佢嘅實力原來將 SS 卡啦，剛剛淨係世界級，以前則5星，佢已經年前則係 SS， 合作緣分係 C。咁呢個都正常啊，基本上就係走得好前嘅人嘅基本嘅最低要求都3、4星㗎啦，係啊，個預前質係啦。咁合作緣分通常都唔少㗎啦。咁佢已經年前質就大家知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可能最關心就係李宇春嘅身體，其實可唔可以處理？因為其實呢幾年靈性嘅治療其實都好流行嘅。咁我可以講下靈性嘅治療，基本上係似西醫嗰隻，就係短暫性嘅啫。咁你長遠嚟講咧，其實係作唔大嘅，同埋係浪費嘅靈力係好多。我自己覺得就得不償失咯，係啦。你寧願攞呢啲嘢去做一個 protection 仲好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想喺呢方面好，其實最精呢方面嘅就係我知道薩滿嘅白魔術啦。咁但係薩滿白魔術咧，其實係因為被政治同埋人們打壓得太勁，所以佢個發展其實係有限制嘅。咁但係好在咧，人咧係有智慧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係佢哋後期延伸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咧，唔係冇呢個能力，但係咧你要知咩事你先可以。所以中醫點解是要望聞問切，就係佢要發現到你嘅症狀根結，你先可以進行到治療。其實某程度嚟講，雖然講玄學同科學係有少少差異，但係佢係一定係有共通點咯。就唔好盲信任何一邊咯，我自己覺得係兩邊都一齊研究係最理想嘅狀態。不過其實好難嘅，因為人嘅知識量有限，係啦。所以簡單嚟講就係，以我嘅經驗就係有機會嚟得治療嘅可能性就係因為你 miss 咗一啲嘢，而嗰樣嘢因為你鬼揞眼之類、鬼打牆之類，咁先加幫你解決咗鬼打牆同埋鬼揞眼呢一個問題之後，你就會好快揾到比較科學或者醫學或者係其他方面嘅治療方式，咁你件事就好自然而然就會解決到噶啦。我近排嘅經歷嚟嘅，係啦。咁中國呢邊收人者可以加強自己保護嘅查證嘅，不過咧危險程度咧，中國同韓國咧基本上咧你要 check 就冇差別嘅，所以大家就真係要稱一稱自己嘅斤兩先好 check 呢個狀況啦。係啦，咁樣咧公開咗嘅嘢就其實已經兩邊都可以 check 得噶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你冇一定嘅實力就最好唔好亂查咯。唔係嘅話咧，我都講過靈性嘅攻擊其實係唔惹少嘅。你 feel 到靈性攻擊仲好，你連靈性攻擊都唔知咧，咁你就最好唔好 check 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下
韓國女星先，然後之後一次過先公布中國同韓國男星嗰邊嘅狀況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